大家好，今日我哋要挑戰見到車就搭。即係規矩啫，就係我哋咧上一架車之後咧，我哋咧就係搭10個站。我哋無論係坐咩車咧，我哋都係搭10個站就落車之後咧見到下一架車，我哋就即刻上睇下我哋咧今日會到邊度。我哋依家咧就喺呢度郵政總局，即係中環嘅一個巴士站。咁樣咧，我哋依家係可以等緊呢一啲嘅巴士，有9巴都得嘅，有948、948A、948B、948P、948X、962A、5X 嘅呢一啲車。依家咧就係等緊睇下邊一架巴士嚟先嘅。同埋我哋嘅材料係源自快樂每一天呢個 YouTube 創作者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啱啱發現呢度咁多架巴士，就得948一個係依家有開嘅。咁樣即係依家仲係淨係等948睇下咧。依家咧就應該係淨係得翻4分鐘佢就過嚟㗎啦。同埋咧各位，我哋可能會送俾9巴送到金鐘啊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嘅目的就係中西區呢個948，我哋就第一齊送到你嘅目的地。係嘅。咁我哋依家就啱發現咧，其實我哋依家就已經喺中西區噶啦，所以咧我哋依家要去嘅地方咧係荃灣，係啊，荃灣區。OK， 我哋個巴士終於到啦，948。我哋而家就準備上車，上車。我哋去巴士係去後面。同埋後面都幾多人嚇。嚟到呢度最後面啦。25號咧，我哋就要扣安全帶㗎啦。你去天后，即係我哋而家要去嘅站就係天后啦。呢架車係7個站嘅啫，呢個係我哋7個站。7個站係會直踩到總站嘅。係，我哋係直接去到總站。你睇。各位，如果我哋搭到914咧，係對我哋非常嘅有利，因為佢哋第10個站咧有好多過海嘅車啦，又係會有幾架係唔過海嘅。睇下我哋會唔會被困喺香港島？希望唔會啦。好震啊！會啦，等緊拍到通宵。我唔想拍通宵。我唔要拍到通宵。OK， 我哋依家就到終點站啦，落緊車。係，孭翻副書包先。到終點站落緊車，呢個人神秘人物。咁樣我哋依家咧就喺度等緊睇914行先啦，但係呢一邊嘅307P 但係948啦。我希望就唔會搭到948啦，如果唔係咧就會行翻同一條路線去同一個站。之後我哋依家就上緊，依家係914先嘅，所以我哋就搭914。向翻同一個方向走。哇！呢個巴士都幾特別喎，啲座位。去。唔知我燉唔燉？就呢個位，唔係等下你嘔啊！我哋而家就上咗嚟914啦，搭10個站嘅應該。其實蘋果前嘅觀眾咧好好奇，點解佢會揾一個車浪嘅人嚟咧？係咧，因為我自願做逃兵。係咪？呢個電視係 Samsung 噶，唔怪之壞咗啦。之後上面仲有呢啲唔知咩積喺度，好核突啊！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咗914，我哋過咗10個站之後就應該會喺中銀大廈嗰度落車。係啦，咁我哋搭完一陣間咧，咁我哋就好快咁樣解決完個 lunch，咁我哋就會繼續噶啦。係。同埋一定要戴安全帶啊！你哋記得。哇！大家睇下呢個巴士冇廣告噶，好特別啊 ！Oh my god！ 哇！呢度亦都有2個呢一款嘅牌啊！哇！真係好勁都有。係啊！香港依家好少有呢啲啊，真係凸顯咗香港嘅一啲特色。我哋依家就要喺金鐘高等法院啊，唔係，並不是中銀大廈。我哋而家落車。
記得撳鐘添。咁啱亦都見到一個歡迎嚟到灣仔區嘅牌。我哋依家就喺高等法院落咗車，咁我哋依家就有呢一啲巴士或者係呢一啲嘅巴士搭啦，就睇下邊一個過嚟先。喂，唔係，我哋即刻有111過嚟喎！嚟啦111！我哋又上車之後過10個站就落車，嚟呢邊上車。3個9小童，我哋係小童嚟嘅，你坐上層啦。睇下前面有冇？前面有，呢度我哋坐前面。你唔係坐前面咩？係。記得綁安全帶。今日25號。大家睇下呢一個巴士站係冇巴士行呢度，不過嗰啲人都係喺呢一度排隊嘅。喂，我哋2個站就即刻到中環港澳碼頭，即係我哋下一個站就已經到，因為我哋已經到咗下一個站，即係匯豐總銀。係我哋到咗中環港澳碼頭，落車。我希望我哋搭到過海車，我哋想要過咗海先食車。619，呢個上環嚟嘅喎。哇！呢度冇車返，冇車過海。埋嗰邊有109，應該準備開喎。咁我哋應該係搭109㗎啦。咁我哋行過去先，等巴士。嗱，我哋依家就等緊，一係就109，一係就1號，一係就係720嘅。又啱啱嗰班你重新講。嗰班788咧，我就講唔到啦。係啊，啱先嗰個788已經走咗啊！我哋啱啱嚟到嘅時候咧，呢一架788咧，啱先呢度有個788係走咗啦已經，所以我哋就搭唔到佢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係720先嘅，所以我哋依家就上車啦。係4個4，行啦上去。快啲上去！我哋10個站之後，我都唔知係咩站嚟嘅，不過你陣間再慢慢睇。個位要扣安全帶啊！依家呢個俾人罰錢㗎。呢個直情唔係電視嚟嘅，呢個係報，呢個係一張紙嚟嘅啫喎。好啊，大家，我哋依家就上咗車啦，而我哋依家去緊嘅地方就係入境事務大樓，即係第11個站，因為第1個站咧佢係唔開嘅，所以佢嘅總站就變咗第2個站。同埋我哋啱啱做一個好傻啦，又見唔到架18X 開啊，所以咧我就會 miss 咗班車。係啊，各位觀眾，我哋依家唯有一個目的咧，就係想要過咗個海之後就食個午餐。咩啊？係我哋依家就嚟到入境事務嘅站啦，我哋依家落車，要停穩先，落車。度就有睇下邊啲巴士嚟先咯，咁樣就搭。哇！104嚟咗呢一邊開門啦，跑過嚟啦！終於可以去九龍啦！終於可以翻返去九龍啦！唔會啦，我冇學生證啊，或者八達通。上到嚟揾個位之後扣上安全帶，應該又坐窗口位。睇下就搭到邊一個站先。大家，我哋依家就上咗104嘅呢班車啦。咁我哋依家第10個站咧就係大坑東遊樂場。有冇嘢要講啊？冇。好。各位，我哋準備到大坑東遊樂場啦。咁樣我哋落咗車呢度，我哋想揾啲嘢食，不過應該都唔會有嘢食，所以我哋應該會搭多1程車先得嘅。咁所以咧，希望上主天主揈翻去翻港島。我唔要去揈翻港島，揈翻我唔要去港島啊！揈翻我哋去。不過好彩呢度冇車去港島，好彩。
有下程可能就會有啦。我唔想去港島啊！我猜成埋你出到，真係唔應該。大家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大坑東遊樂場啦！呢度都有，淨係好少架巴士係經過呢度，就淨係得 2D、6D、6E、6P 同埋104。咁應該最快嚟嘅應該係 2D 啦，1分鐘。係嘅，我哋應該係應該往集安村。係，我哋應該往集安村嘅方向。又冇嘢食啊！係啊，我哋啱啱好係要去到集安村啦，又係冇嘢食噶啦。我哋班巴士係單層巴士嘅 2D 嚟嘅，亦都係嚟緊噶啦。準備嚟到，我話佢停咗紅綠啊，唔係啊，佢前面有架車停住咗喺嗰度阻住啊！哇，咁都得嘅？啊，冇嘢啦，原來佢係因為壞咗車啊。不過佢依家又嚟緊啦，準備嚟到集安村，唔係，佢準備嚟到上車我哋。我第一次入啦。我哋去總站啊！係啊，直上總站。直上總站。我第一次搭單層巴士。我坐呢度，真係我第一次搭單層巴士，直踩總站啊！哇，大家我哋係要去集安村啊，冇嘢食啊！有冇嘢要講？又冇。好無奈，點解睇個咁白痴啊？係佢諗出嚟，係佢諗出嚟。你自己話要嚟㗎？嚇！我有講過。你自願過嚟㗎？你小心啲喎，我精神分裂㗎喎。你自願過嚟㗎？我精神分裂喎，等陣。整我哋去我哋同學嗰個屋企，問佢煮嘢俾我哋食。你梗係唔會啦。嘥晒人啲錢啊！哇！我哋到咗集安村，呢度就得2D 呢條線搭，咁我哋應該係要去，我哋應該要出去出面嘅集安村站去搭，咁咧依家就有幾班車準備到嘅，咁我哋行快啲過去。咁我哋依家就出到嚟呢一度出面嘅集安村站，咁睇嚟呢度咧下一班係86C，不過佢就唔停呢個站嘅。咁樣就應該係214啦，佢依家喺後面，咁樣我哋就依家上車。啊，214嚟啦，上車，應該好多人嘅呢個時間。214，佢都翻屋企嘅喎。睇下我哋呢次挑戰應該唔會成功啦。大家，我哋挑戰失敗。係啊，挑戰失敗啊，反而嚟咗我屋企添。即係安泰村嘅下面嘅順安村，咁我哋依家就去我屋企食個午餐先，因為我哋連午餐都未食完，依家已經4點啦。係啊，我仲以為今日一定會成功，不過點知成功唔到。我哋應該2月唔知幾多號嘅時候應該會拍多一次嘅，2月1號就唔會，因為我會參加人哋嘅生日派對。咁樣，多謝你哋睇到最後。咁樣，你哋如果想要我哋做啲唔知咩嘅挑戰咧，你可以喺個 comment 嗰度 comment 一下，之後咧我哋就睇下。記住 subscribe 啊！係，記住 subscribe 同埋 like。咁我哋亦都會睇下。係，咁樣我哋亦都會睇下得唔得做到咯，做到我哋就會做噶啦。做唔到嘅都會做噶。多謝大家觀賞，拜拜。